Hello，司機，呢段片呢就想話翻俾你聽，我哋呢個上下班功能嘅呢個，咁有咩用呢？咁有時嚟呢收工咪話唔想收到啲 order 呢煩住你咁樣嘅，咁當你收咗工嘅時候呢，咁你可以撳呢度啦，然後校翻下班，係啦，咁你咪校翻聽日你個上班時間咯。哦，我聽日5點1翻工嘅，咁咪撳確定啦。好啦，咁呢度呢就會話你已下班啦。咁喺下班期間就唔會收到任何 order 噶啦。咁到咗聽日嘅5點1呢，佢就會自動咁幫你校翻個上班時間嘅，係啦。或者有時你早咗啦，咁你可能就咁呢度校翻立即上班，係啦，咁就 OK 啦，咁就可以收到 order 噶啦。